喂，喂，阿信號唔係幾好啊？咁啊，我連上嚟咧，我就係想咁啊，我有啲嘢想你幫我勸下我老婆啊，幫佢做一下思想工作。嗯，嗱，你知啦，聽我講嘢斯斯文文都唔中意嗌交嘅。你話你講嘢斯斯文文，唔中意嗌交啊？係啊，我老婆而家想同我離婚，我間屋企搞到七個咁亂，我又有兩個女又要返學，我老母又癱咗，咁啊而家都係我家姐幫手照顧嘅，我又唔明白佢啊，點解又話離婚就離婚，咁狠心，一啲都唔顧及嗰啲兩公婆嗰啲夫妻情義。哦，唔顧及兩公婆嘅夫妻情義啊？係啊，咁佢點解無啦啦咁狠心啊？係因為佢紅杏出牆啊，定係做乜嘢？具體我哋聽我講下先啦。我今年都4張啦，84年嘅。我同我老婆結婚之後咧，唔係，我聽你把聲成60歲嘅咯，阿叔，你到底係咪84年㗎？係啊，真係噶，心情唔好啊，講嘢沉咗聲少少，你唔係心情唔好，你直情係成60、70歲，阿叔。冇咁誇張啊！我好老實嘅，我冇講大話。吓？我第一次同你傾偈咋，唔係，我聽你把聲音真係成60、70歲，你話突然之間話俾我知84年啊，因為70都有喎。聽到你話我60、70歲，我唔知幾傷心真係。我啱啱40咋，但係40歲嘅聲音到底係唔係咁樣噶？心情唔好啊嘛，抑鬱啊嘛，咁咪講嘢咪咩啲咯，低聲咗啲啦，煩啊呢輪。哦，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我有嘢嗌你幫手諗計啊！哦，你等等呢個人咧，個把聲。我自己咧就喺外邊接啲小工程嚟做嘅，平時都比較忙。我翻到屋企咧已經好攰嘅，但係咧我翻到屋企咧就聽到我老婆成日咁吟吟沉沉講我阿媽同阿家姐依樣嗰樣講啲壞話，咁啊話我家姐又唔尊重佢，又話我阿媽咧當佢工人咁使，咁啊我阿媽都幾廿歲啦係咪？咁佢就話我阿媽就話佢就話我老婆忍下就冇事嘅，佢偏偏就要同一個有病嘅老人家計較啊！嗯。咁啊，仲有啊，我家姐過嚟嗰陣時，即係我屋企啊，幫手照顧我阿媽噶嘛，我老婆都唔識得感恩，成日話我家姐唔好。嗯。唉，我講俾你知啊，小賢姐姐，即係冇我家姐啊，冇我今時今日噶。邊個話咧？即係冇你家姐就冇你今時今日啦。係啊，我家姐幫我好多，咁我老婆一啲都唔感恩喎，次次都係我家姐過嚟咧，就當佢好似仇人咁，全程黑埋塊面，揦口揦面。所以我一翻到屋企咧，我就唉好煩，佢又唔理解我喎，又唔體諒下我喎，從嚟都冇話企喺我嗰個角度嚟諗下啲嘢。點樣企喺你個角度啊？我想問下你。咁站在我嘅立場啦。你有咩立場啊？我問你。咁阿媽又瞓喺張床又癱咗，我家姐佢過嚟幫手，佢仲要咁樣，我自己一個做仔嘅，手心又肉，手背又肉，咁佢又成日喺度吟吟沉沉，你話我煩唔煩啊？嗯。咁係有啲煩嘅。我想問下你咧，你有個家姐，你有冇？你有幾多兄弟姊妹啊？我猜下，你有3兄弟姊妹。嗯。吓？仲有個細佬啊，有家姐有個細佬啊，你咁叻嘅？吓？點解你咁叻嘅？點解估到？你家姐個口才係咪好好嘅？叻，家姐梗叻噶。你家姐成日翻嚟嘅咩？係啊。翻嚟做乜柒啊？睇阿媽啦。哦，你講下，你繼續講啊。啱先我講到邊度啊？講到我好煩，嗌佢體諒一下啊嘛。咁佢又冇企喺我個角度嗰度諗嘢。咁後嚟咧，我喺即係出邊嗰啲沐足店嗰度識咗個女仔。啊，嗰個女仔未結過婚嘅。未結過婚嘅，你又知嘅？佢今日未結婚定係尋日未結婚啊？佢話俾我聽未結婚。你又知道佢未結婚？你查過佢咩？點查？咁佢話未，我信佢啦。佢係一個好嘅女仔嚟噶，咁家庭條件又唔係幾好，乜但係個人就幾善良嘅，幾純良嘅。幾純良法啊？揞你痛唔痛啫？即係佢俾我感覺好善良啦。後尾咧，我就嗌家姐幫佢，
即係查過佢嘅，真係未結過婚嘅。你家姐好巴撚閉嘅啫嘛，從查鳩齊個人嚟嘅。係啊，因為我同嗰個女仔發生咗關係啊嘛，佢有咗啊嘛。嗯，我同阿家姐講啦，家姐幫我查一查。你家姐真係犀利嚇，樣樣都識嘅喎。我家姐為我好嘛，又為我着想。你家姐真係好人嚟嘅喎，如果係咁樣嘅。係啊。嗯。咁當時咧，我想問下咧，一般喺嗰個玉竹店嗰啲人咧，要麼就係離咗婚嘅，要麼就係未結過婚嘅，係咪啊？講俾你知嘅啫。但係點解我行過去咧，冚唪唥都已經結咗婚嘅？係啊，嗰啲點解我都唔知點同你解釋。唔知道點同我解釋啊？咁可能緣分嗰啲嘢，往往真係好難講噶，係咪？反正阿家姐幫我 check 過就係啦。你家姐真係叻啊！你繼續講啦。我家姐連佢祖宗三代都 check 過啊。你家姐咁鳩屎嘅，原來。係啊，家姐好犀利嘅。唉，咁你繼續講。如果係咁樣嘅，有冇人連上嚟啊？有冇人連上嚟啊？我咪連咗上嚟咯，我聽你哋分析下，你尋日有冇入過嚟我直播間啊？呢個還我本色。我家姐啊，好特別為我着想嘅，又好緊張我。我聽得出啦。佢同我阿媽都係呢個世界上最為我着想嘅人嚟嘅，你知唔知啊？啊呢